大家好，我係 Samson。今日晨早流流嚟到福田咧，究竟做啲咩呢？其實咧，我又參加咗一個2日1夜嘅團，想分享俾大家。而家可以睇下個行程先。呢一個69蚊嘅團隊嘅啫。2日1夜去東莞嗰度玩嘅。包2餐。睇下我哋個行程係點先。我哋集合嘅位置咧就喺福田11號門呢一個位置啊。其實今日又落雨啦，11號門呢個位都幾好，可以避一避雨。其實就係廁所嗰邊嚟嘅。呢位置咧喺我哋側邊第二個14度往右嗰邊啊，我哋大概行10到15分鐘左右嘅。呢個係必經之路。大家睇下我哋親朋戚友齊晒未喎嚇？有冇細路未翻嚟嘅？我哥哥講完之後呢，其實我哋一行人就即刻出發嘅啦。就應該冇行到10分鐘嘅，行7至8分鐘左右啦。但係有時落雨都幾麻煩，因為要過幾條馬路，啲人可能都會分開行咗。但係導遊都好好啦，同我哋講翻呢，指引翻我上車位置。其實我哋上車個位其實就係福民嗰頭附近嚟嘅。都唔係話好難揾嘅，一條直路咁樣行咧。導遊都跟到尾啦。今日我哋搭呢一架呢，其實係一架全新嘅旅遊巴嚟嘅。有 USB 充電啊，冷氣都好夠。60號期待我哋啦。係啦，咁上完巴之後呢，我哋就係晚餐啦，食埋個晚餐。咁晚餐之後呢，就會去到我哋嘅廣東小麗江，小麗江咁影翻張夜景嘅靚相。之後呢，就翻酒店啦。所以嘅話呢，我哋今日嘅行程呢，就係2個正餐，2個景點。係啦，我哋今晚想早翻酒店嘅話呢，係早唔到嘅。最快嘅話，我預計都要係9點，8點鐘到啦。因為我哋晚飯之後仲有個景點啊嘛，我哋嘅廣東小麗江啊嘛，係嘛，一個金燦燦影相非常之出鏡嘅地方。我哋坐咗個零鐘嘅旅遊巴，大概11點半鐘左右啦。我哋就去到寮步呢個萬潤廣場嘅地方。我哋會喺呢個商場嘅3樓嘅酒家裏邊呢，享用嘅午餐嘅。就係呢一間管院酒樓啦。同普遍嘅團餐餐廳一樣啦。酒樓門口都非常識做生意嘅。有啲乾貨可以買翻，但係咧呢一個餐廳嘅乾貨咧就比較少有我哋啲團友咧支持啦。大家都係行下咧就過咗去啦。可能唔知係肚餓定係即係啲嘢唔夠吸引啦。大家去望一望。午餐就係食呢一個荔枝柴燒雞宴啊。報團嘅時候都有問過係咪其實淨係得燒雞咧？咁當然唔係啦。係正常圍餐嚟嘅。每人仲有半隻燒雞食。我個燒雞都燒得幾香口嘅。可以睇一睇啦。轉頭都有影到一個 close up 俾大家睇一睇嘅。我呢一隻就揀得燶少少，咁都好厚肉啦，可以睇翻。燒得好油潤，好靚嘅。個個食完都話讚好食喎。都成隻手板咁大啊！餐廳隔離咧就係一個電玩城喺度嘅。有啲街機啊，或者有啲遊戲可以俾小朋友玩翻。帶小朋友嚟都方便啦。商場嘅 B 一層咧就係一間好大嘅園店喺度嘅。而家仲係賣緊一啲賀年嘅禮盒，但係已經係喐緊清貨發售嘅啦。如果大家覺得都啱食嘅，都可以買翻屋企試下。另外呢度都有一個好大嘅賣麵包啊，一啲 food cart 嘅地方啦。如果你話圍餐唔啱食嘅，或者想食啲甜品嘅，都可以買翻啦。另外就再行入少少。有一賣一個丹東嘅士多啤梨啊。而家香港嘅街市都會有一賣呢啲發泡膠紙盒載住嗰啲就係丹東士多啤梨嚟㗎。亦都有嗰啲賣廚具啊，賣家電一啲廚房電器、小型電器嘅地方啦。可以慢慢選購翻都得，因為我哋逗留喺呢個商場嘅時間都比較長啊。商場其實除咗有間超市之外，亦都有啲兒童嘅玩樂設施咯。其實主要都係有賣兒童衫啊，或者一啲出邊嘅外圍就有啲茶飲店啦。同埋咧乳區嗰度咧，亦都係有百貨賣嘅。亦都有間屈臣氏喺地下嗰層。
因為天氣唔係咁好啊，咁咧導遊就留耐少少喺商場嗰邊，喺商場留咗3個鐘。咁咧喺行完商場之後咧，我哋就去到橋頭嗰邊睇花嘅，但係落大雨啊，其他嗰啲地方。咁咧講住區嘅地圖係咁嘅，咁其實都好大範圍，但係其實我哋最後就係留咗20分鐘就走咗，因為大家都見到其實當其時落雨嘅情況係好誇張嘅，差唔多香港紅雨嗰個 level 啊。咁啲花又唔係話開得特別好嘅，咁可能再過多2、3個禮拜嚟油菜花就會開多少少啦。咁咧可以睇睇個周圍個環境先。咁個花田隔離其實都有啲士多啤梨可以摘嘅，咁但係都係落雨，所以都冇玩到嘅。咁嘅情況下，唯有早少少食晚餐啦。咁啊，去到呢個鄉市古鎮嗰度食晚餐嘅。咁咧好多團友啊，未食飯啊，就衝咗出去買啲乾貨啊。咁啊，可以睇睇，咁啊非常受歡迎啊。原來之前39蚊有一團咧，都去過呢個地方食飯。咁好多客咧就翻嚟再買嘢。晚餐就食乳鴿宴啊，咁啊冇拍到片咧，因為費事影響到其他團友用餐啊。咁可以睇睇隻乳鴿都唔錯嘅。咁但係我自己又覺得呢一個晚餐圍餐嘅水準就午餐嗰餐會好少少啊，相對上我又覺得。咁大家可以睇一睇啲相。餐廳周圍嘅環境其實都幾舒服嘅，咁如果唔係落雨，你話食完飯行下其實都幾舒服嘅，但係落雨嘅真係好難搞啊！喂，各位團友都唔放過臨上車前再買多一支嘢啊！喺呢一個鄉市古鎮嗰度食埋晚飯之後呢，我哋就去到西溪古鎮嗰度夜遊啊！咁咧可以睇翻一個金燦燦嘅西溪古鎮啦。咁咧天氣就好翻啲，咁咧所以我就放翻個航拍俾大家睇下個西溪古鎮嘅全景，大家可以睇一睇，欣賞一下。夜遊完古鎮之後呢，我哋就入住呢一個海德國際酒店啦。咁啊，69蚊團會唔會俾間賓館你住呢？咁啊，大家可以睇一睇個大堂先。咁佢其實都幾高樓底啊。咁咧都好光猛咁，唔會話污糟嗰啲，又唔會話有塵嗰啲啊。咁啊，可以睇睇個大堂全景先。咁跟住咧就會睇一睇我間房啦。咁我今次就入住咗個大床房嘅。咁你可以睇翻個 room tour 啊，完全唔止69蚊嘅團啊。講真，如果你問我嘅話，呢間房租200蚊我好信啊。咁啊，但係最後其實我哋嗰團有69蚊，我補埋房差都係101蚊嘅啫，自己一個人住。咁我自己就覺得嗰團非常超值啦。咁咧房間都好企理嘅，唔會話好有啲塵啊，或者有噏味啊嗰啲嘢啦。咁睇落好新淨，亦都唔似話2019、18年先開咁樣。酒店望出去就冇乜特別景色㗎啦。都係一啲石硤嘅舊村啊、舊城啊咁樣啦。電視又睇唔到無線嘅，所以冇特別開啦。洗手間都可以望一望啦，都乾淨企理嘅，地方都大，唔會話淨熱熱咁樣嘅。玻璃都係有磨砂啊，正常嘅出邊睇唔到入嚟嘅。
第二朝起身天色都唔係話特別好啊，仍然係茫茫一片，有少少毛毛雨咁樣。咁食翻個早餐先啦，唯有咁可以睇睇早餐有啲咩食先。咁都唔錯，都唔少選擇嘅。咁後尾仲有啲特別嘢添，等陣去到嘅時候同大家講一講。就係呢樣啦，咁酒店早餐竟然係有豬紅粥嘅，咁我自己又冇食，但係團友又話唔錯。嚟到行程第二日嘅景點，咁呢，我哋就去到呢個萬象濱海購物村啊，喺呢一個東莞長安區嘅12月28號先開嘅啫，大約開咗2個幾月左右。咁呢，係呢一個區域嘅最新建成嘅商場啊，以呢個法式濱海小鎮氣氛呢，嚟做主題嘅。咁呢，用色呢主要都係一啲淡色為主啦。咁呢，如果喺度行下坐下都幾好，因為其實好多我嘅區域俾大家。咁以睇翻佢資料啦，咁佢哋嗰個設計概念都係用一個公園啊同埋商業結合嘅模式咧嚟做嘅。咁所以其實我哋去到嘅時候就冇咁多人啦，晏少少嘅話就越嚟越多人嘅。咁好多人可能放假嚟坐下行下，或者帶埋小朋友嚟玩都有嘅。咁而家我哋睇緊佢就係個戶外嘅區域。咁第一陣我哋會睇埋佢哋室內嘅區域嘅。可能真係太新啦，有啲鋪頭仲未開嘅，大家見到。咁可能而家國內做運動嘅風氣都係比較盛行啦。咁商場戶外幾個角落頭主要位置咧，都係一啲跑步品牌嚟嘅。咁賣跑鞋為主啦，亦都有啲賣行山啊，或者賣滑雪用品嘅鋪頭，或者賣天文嶺啊嗰啲都會有嘅。咁後尾發現有團友去賣大家睇到啦，其實商場就好近寶安機場嘅，咁不時都見到航班升降。大家可以睇翻個室內環境真係好 chill。如果你俾我嘅話，買杯嘢飲啊，睇下書啊，喺度都真係幾舒服嘅。放假 relax 一下。由呢個3號門入去呢，就有我哋港人嘅最愛啊，盒馬先生超市啊。咁呢間盒馬先生呢，就冇尋日嗰間沃爾瑪咁大，但係呢，就亦都有好多熟食啊，咁可以食翻嘅。咁呢，因為第二日個全餐就自理。如果大家真係話唔想食餐廳啊，咁咧都可以嚟翻盒馬先生呢度咧買啲燒烤啊，或者揀啲海鮮嚟食都得嘅。一入到嚟門口就係一啲熟食檔啦。咁咧後尾我哋再行多一次嘅時候就非常多人啦。咁真係好受當地人歡迎呢一度。咁燒烤亦都係啦。咁即揀即燒。咁就唔需要擔心話凍啊，或者話唔好食咁樣，揀啱邊條就食邊條咁樣都唔錯嘅，我自己覺得。個熟食區真係好多選擇嘅，但係反而餐台就唔係幾夠。最後買完嘢食都係要等餐台先有得食。呢種黃牛肉串呢30蚊6段。咁我最後有買到嚟食嘅，都幾好食喎，原來都。
咁仲有其他選擇啊，羊架啊或者和牛啊都可以即買即燒嘅。咁另外我就買咗啲生蠔嚟食啦，咁做緊特價40蚊就有隻。咁加工如果你話就咁攞嚟蒸嘅話，都唔使話特別俾加工費嘅，就係咁多錢嘅啫。咁都非常新鮮啦。咁我影翻俾大家睇下。咁個商場除咗話買嘢之外，亦都有啲兒童玩樂嘅設施，玩下沙、玩下水都得嘅。咁所以我真係覺得呢個商場個設計真係唔錯。咁俾一家人行下都好舒服。後尾同啲團友傾開先知，原來1號門左右呢兩間嘢係非常出名嘅。左邊呢一間御蓮茶樓咧係賣一啲西點嘅，咁咧包乎啊或者葡撻啊都真係非常好食。我試咗嗰個香蕉嗰個撻咧都非常鬆軟，好好味嘅真係。但係原來要排長龍啊。咁右手邊間去茶山亦都係長龍店啊，買杯嘢飲要等30分鐘啊。咁咧嚟到行程最後一個景點啦，就係你商場隔離嘅，其實咁咧就花海裏咁咧一個喺海邊長安鎮海邊有專人打理嘅花園嚟嘅，咁可以睇一睇啲花啦。咁咧呢度種嘅3色花田個規模都好大嘅，咁大家可以欣賞一下。花海裏隔離咧都會有條小食街可以食下嘅，咁有啲臭豆腐啊，或者酸辣粉可以食翻啦。咁如果你話喺商場嗰度揀唔啱嘢食嘅，或者食得唔夠嘅，咁咧嚟到呢度我都可以食翻一啲別嘅小食啊。咁有檔臭豆腐係非常多人等嘅，喺中間位置嗰度。咁行完花海食埋小食之後呢，我哋就再上返旅遊巴。咁呢，再坐旅遊巴大概40分鐘左右啦。咁呢就會先停深圳灣，咁呢然後再去返福田嗰度解散嘅。咁呢，我自己就揀咗喺深圳灣落車。我呢團嘅話呢，大概4點25分呢就會返到深圳灣嗰邊噶啦，咁就唔會話太晏。咁深圳灣又點過關呢？咁其實而家就沿住呢條天橋一直行，咁就可以直接去到關口，咁然後就返嚟香港噶啦。我行程就係咁多啦，咁真係冇購物冇自費嘅，咁我自己覺得就非常超值啦。咁如果大家睇完條片之後覺得有興趣嘅，咁我都可以打返上面個電話搵返廣東旅遊報名啦。咁多謝大家支持，希望我下次拍片大家繼續支持啦。多謝晒大家，拜拜。